早幾年買樓怪山頂，早幾日抽睇股市咧就怪半山腰，點解我咁樣衰嘅？又唔算特別樣衰嘅，只係運氣爭咗啲啫。咁點算啊？我唔係叫你去執啲碌柚葉嚟沖涼，洗走晒啲衰運咩？我有衝啊！呢兩日股市咧又升翻咗啲嘅，但係都好少少啫喎。係咩？你睇你件衫污糟邋遢，啲衰氣吸晒喺件衫度啦，快啲去執啲碌柚葉再洗下件衫。乜碌柚要去洗衫嘅咩？點解唔得啊？嗱，你試下澳雪嘅呢一隻二極碌柚葉洗衣凝珠，10倍高活性濃縮，比普通洗衣液勁大10倍，一粒抌落個洗衣機度就可以洗乾淨成桶嘅衫，99.9%嘅除菌率，係全家人最安心嘅守護。仲加入咗碌柚葉精華，洗完啲衫會有一陣淡淡嘅碌柚葉香，連香水錢都慳埋啊！哇！咁勁抽嘅洗衣凝珠要成千支一袋。要㗎，不過新品上市有活動，你睇下而家1袋200克嘅喺我呢度先幾多錢，拍得越多越抵啊！哇！咁抵咩？快啲拍翻幾袋翻去洗衫啊，改寫下你嘅人生啊！